一款咧呢一款嗰個山楂好唔好食？好食嘅打個一。呢個山楂咧，佢乜嘢都冇噶，我同你哋講啊，佢19.9咧，佢入邊山楂、桑葚、白糖同埋水，乜嘢添加劑都冇噶。咁如果你哋需要嘅，你可以試下19.9幾一包啊？3包半斤嘅，同埋1包108克嘅，咁佢呢個咧係真實嘅果肉嚟㗎，所以佢寫翻上嚟咧係原口感咁樣嘅感覺，唔知佢係真實嘅果肉啊！呢個山楂好耐都冇呢個優惠啦，我今日先至攞，佢點樣咧？有3包，佢有1包係試食嘅，係咪？冇錯，108克嗰包咧係試食嘅。佢有3包咁大包半斤嘅，仲有1包108克咧俾你哋試食嘅。你買咗翻去，你唔啱嘅你退，3包咁大包嘅19.9，再送1包仔俾你哋試食嘅，唔好食嘅退。冇錯。佢入邊就有桑葚、山楂同埋白糖，仲有水，俾小朋友做副食，好好食。我同你講非常之好。阿梁仔你繼續講啊。咁呢個咧，佢配料表係首先第一個佢係乾淨，第二個咧佢係用真果肉，第三個咧佢呢個係超實惠噶啦。嗱，我食咧就唔係好甜嘅啫，你哋食甜嘅話咧，我建議你考慮下。但係中等啊，我覺得你味道啱啱好，好食。嗱，咁我上咗100份嘅啫，而家剩翻90份。你話乜嘢？佢個口感咧唔會好硬嘅，都唔會話軟腍腍黐牙嗰種嘅。好好食嘅，你哋平時買都要20蚊一罐仔，但係我呢度唔會好酸嘅，好好食嘅咧，你食過就知啦。因為有得有得乜嘢嘅？係咪半包半斤？係冇錯，3包半斤，1包嘅108克試嘅。你有冇見過有山楂可以試食嘅？你有冇見過啊？19.9，佢仲可以試食嘅。有冇人